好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我係天河啊。嗱，今次呢段呢就教學片嚟嘅，高手就唔使睇㗎啦，高手自己搞掂啦。咁就盡量幫到大家就盡量幫下啦。有兄弟又問一問點樣打桃紅啊，咁啊就砌一隊咁樣就都唔算話好豪華嘅。咁有啲兄弟有超藍啊，用超藍啊，咁我話有超藍啊，未 DK 都唔緊要嘅，咁啊照用啦。隊友搞張10級 bit 嘅超藍俾古樂，如果冇10級 bit 都唔緊要嘅，揾張 DK 咗嘅超藍啦，唔難揾啦，通街都係啦而家。咁啊隊友啊，嗱呢度要講一講，基本上我打超級戰，超級比古樂搭巴達克揀嘅。巴達克封 bit 係必須嘅。巴達克封 bit 好似有3張嘅，一張睇，一張技，一張知嘅，知就好似係武鬥會嘅獎品嚟嘅。咁我有技呢張啦，咁你是打一張都冇所謂嘅。再唔係你有唔格斯睇嗰張係更加好，但係我冇啊。基本上防守解決咗防守問題先，然之後魔童係防守嘅攞嚟，魔童嗰個唔知乜差俾補抽嘅啫。咁我其實有是但夾多2張技嘅，因為桃紅係呢個嘅速啊嘛。咁求其立多2張啦，超三比達同埋維斯咁求其嘅啫。其實呢張維斯轉呢張好啲，補血啊嘛。因為防守主要係魔童同埋比達同埋呢3張。道具都係呢扎啦，冇乜特別，唔夠添喎，唔緊要啦，照抽得贏，圖唔難打。係咯，因為而家好多開波，因為而家好多兄弟都 DK 咗㗎啦，將超藍比古樂，咁用超藍打佢啦。係咯，再加上 SL 大法，基本上應該都唔難打嘅個傷害，因為輸出你主要靠超藍比古樂你揾隊友嗰張都得自己有就最好啦。你有杜拉格斯用杜拉格斯啦，就技嗰張我冇啊嘛。係咯，盡量啦。我覺得你砌隊呢，其實首先解決咗防守問題先，因為輸出其實大把輸出角啦。防守嘅超嘅神壇就基本上係超比古樂啦，同埋呢個嘅超3嘅力比達啊，我冇嗰張啦。但係嗰張有一個問題，好似唔知8回合啊，得8回合嘅啫。我冇嗰張啦，唯有超比古樂夾呢個嘅封 bit 巴達克。好，開波，唔難打桃紅呢個，因為基本上桃紅都係打咩嘅啫嘛，佢都係打隻嗰啲係最好打嘅。因為你打反擊流，基本上佢廿 K 啊，最難打就打幾隻嗰啲，頭一彎就可能一個葉俾佢殺死啦，咁啊大鑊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啦。仲有教一教大家 SL 大法記得等隻boss，譬如你打桃紅啦，桃紅出技嗰時就即刻登出啦，你唔好等佢呢個嘅輸出打出嚟有個數字傷害打出嚟，咁冇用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個傷害一打出嚟，你就死㗎啦，個數字一出嚟。你翻到嚟盡量可能用閻羅王或者呢個嘅鬼因為你知道你下一 turn 可能有巴達克嘅，咁你咪用呢個鬼咯，鬼頂咗嗰個回合佢咯。如果你黑佢屬性唔怕佢啦，但係基本上都好少有呢個機會，因為我哋而家打埋呢度先。係咯，基本上就係咁樣咯，啲小技巧。仲有一個技巧就係，通常呢，如果我巴達克夾超級比古樂呢，速嗰張呢，我就一定擺頭1、2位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你擺咗喺頭1、2位呢，佢永遠都係呢2張夾㗎啦。如果你擺喺頭1位呢，佢會變㗎，佢嗰個次序。可能好多高手都知但係我呢段就教學片啦，拍俾啲中進度啦，又有啲靚卡又唔識 DK 嗰啲朋友啦，好多兄弟叫我幫手咁唔緊要啦，我幫到大家都盡量幫呢 turn 呢就淨係打死邊個得㗎，淨係打死桃紅得㗎啦，咁樣啦。呢槍盡量打死佢咁搞掂啦。唔知啱唔啱死咯？
因為我驚啊，係啦，我估到爆，咦，我以為爆必添，我驚佢呢隻爆必啊，咁咪攞比古落去擺頭頂，唔使理阿 Chalmers 噶啦，而家打死紅佢有邊噶啦，同埋我都唔知點解放上網之後，我啲片會有少窒窒地嚇，咁我呢度有可能會慢少少啫，但係我睇又冇問題。好，繼續佢啦。咁啊，好唔好彩啦！我張超級比古樂就夾唔到張巴達克，咁又冇計。48萬，唔知4俾幾吞47萬，打埋個反擊好難死。打4thương啊！隊友呢張真係吸力啦！哇，真係唔使揀嘢啊！打4thương啊，真係冇計嚇！隊友真係唔使揀嘢啊！隊友哇，咁我呢條片可能10分鐘之後打贏㗎咯喎，可能唔使添喎。攞個比達去頂啦，咁就維斯係咯，攞比達去頂啦。維斯主要係咩嘅啫？攞嚟做呢個嘅氣住同補血啊！佢都冇乜所謂，因為我比達頂得住嘛，黑嘅。有啲慢啊！可能我部電話比較濃，比較舊，冇法啊！我又唔係啲科長啊，冇咁多錢去課金啊，冇咁多錢換電話，冇計嗱，我係從不課金去打機。呢個國際版同日版我都玩咗一段時間，日版其實唔係玩好耐嘅，日版開咗 account 又耐，但係就唔係玩好耐嘅，慢慢登入抽嘅嘢我都係，咁就係冇課過金嘅，可以同大家證實下係真係冇嘅。我諗打多2 turn 佢都死，我啲超難比古落下 turn 嚟料啦。咁樣啦，咁樣啦，頂你！因為點解咁擺咧？我想盡量個輸出打高啲，因為邊個阿魔童後邊頂得住㗎啦嘛，佢黑屬性再加上減呢個嘅咩啊？減1半啊，基本上係冇問題。我想盡量啲輸出打高啲，所以擺頭。基本上呢2張咁樣拍，超藍比古樂同超比古樂都堪稱係無敵㗎啦。唔使爭嘢又係打爆到下 B 得唔得啊？爆到下 B 啦，嗱聲完咗佢啊！因為我冇圖紅啊，我為咗大家兄弟着想，我先打俾你睇嘅啫。好解抽唔到啊！我都好想抽，我淨係得張合體嘅Chalmers。咁當然冇圖紅咁冇用啦，圖紅又減防啊，又加氣啊，又大力啊，又型，冇計抽唔到但係。咁樣啦，封必好熱啊！哇！呢 turn 都還打得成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咁樣啦。咦？唔得喎，算啦，下 turn 先殺佢啦。下 turn 死㗎啦，下 turn 咁打落去。冇乜難度啊，其實因為而家好多隊友啲超藍比古樂有10級 bid 啊，同埋升到好勁啊已經。即係就算你自己冇都唔緊要嘅，你將個支拿頂住先咯。不過可能少血啲咯，做隊長就咁係咯，可能得翻應該都仲有9萬零血嘅，係咯。咁如果用速隊其實都得嘅，速搭
超男啊，比古諾我亦都有試過咁樣嘅，埋佢攤。係啦，就咁多先啦。咁我盡量我幫到大家都會幫下大家嘅，冇乜所謂嘅我個人。我覺得大家一齊打機為咗開心咧，有隻卡關好敏陣嘅。OK，收皮啦！哇，呢招好型，我真係好鬼中意呢招。係呢隊又唔算話十分豪華啊。咁我見超級比古諾基本上啲中進度嘅玩家都個直頭係攬晒呢張卡，已經係基本上係人都有㗎啦。咁啊加多張封必啊，必須㗎啦。之後輸出啊再砌啦，輸出就揾啲隊友出嚟升埋呢啲。我都冇高低，我都係166啊。咁啊，盡量幫到大家幫下啦，係咯。再睇一次我嘅陣容啦，就係呢個嘅嗱，超男比古諾隊長啦。如果你未 DK 都唔緊要啊，照用啦。超級比古諾搭巴達克，超級防守神坦。比達其實冇乜所謂喎，攞張技術性嚟做防守咁咪叫輸出啦。維斯回血加氣絕。呢張比克就防守嚇，嗰個咩啊？打故事模式會打到㗎啦，嗰秘寶係咯。如果再想收睇我個頻道，記得訂閱我啦。再見，拜拜。